我離遠望都會知啊。咁大啲唔知嘅，我咪先。危險㗎。泊埋一邊，放埋車，我揾個地方。你之後嗰度有位㗎嘛？同埋巴士站嗰度，外星人啊，我都冇行佢。哇！出到啲黑煙啊！ WH5248，使咩人告啊？因為出邊梗係有問題啦，係咯，問題嗰就係噴到咁喎，唔可以揸㗎，你要停低㗎。係啊，有問題。噴到咁都唔理啊條友。不過你冇客，你有客落車樓咪着火麻麻。唔好爆炸！佢油缸都話爆炸㗎。爆炸整埋，真係個瓶噴到咁嘅佢老母。